感覺咧好似係一個即係大亞洲電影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導演蘇兆斌咧，佢嘅要求咧就好特別嘅。佢唔想喺呢個戲裏面咧太明顯咧，有一個即係一個亞洲嘅色彩，反而咧佢俾我話佢要每一個打鬥場面，成個戲咧都保持一種嘅能量。咁其實就俾我自由發揮嘅。咁即係始終佢係一個武俠片啦。咁個音樂裏面咧，點都有少少個東方嘅元素喺度。但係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其實咧好多嘅樂器咧，其實比較西方嘅。咁其實譬如話喺戲裏面咧，我會用電吉他用咗啲嘅節奏樂器咧，唔係喺一般嘅武俠片裏面咧係會聽到嘅聲音嚟。咁所以呢一個